小 A 啦，今日同大家一齊 unbox 呢個 Princess Polly 嘅，咁我都係最近先聽過呢個品牌嘅，但係原來呢個品牌係勁大型嘅咯，即係你可以幻想佢係嚟自澳洲嘅 Topshop 或者係 H&M 咁大型啦，無論係日常生活或者係 party 嘅都可以喺嗰度揾到。今次呢個 video 所有嘅衫咧都係由 Princess Polly sponsor 嘅，但係所有衫都係我自己揀啦，同埋係我自己真係就算俾錢都會買嘅 items 嚟嘅，同埋我自己真心中意同埋會着嘅款式嚟嘅。除咗 unbox 之外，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揀一啲秋冬衫嘅一啲即係喜好同埋元素啦。今個秋冬會中意入手一啲咩 items？ 不嬲買開秋冬衫，我自己都會係偏向中意買黑白同埋大地色嘅，即係都想環保啲，唔想啲衫淨係着到一季嘅。咁黑白同大地色咧就真係長青啦，同埋係最容易搭出唔同嘅造型嘅。我自己覺得第一件咧就係我覺得真係每個女仔衣櫃都要必備一件嘅，就係呢個 oversize 嘅黑色嘅 blazer， 因為佢有少少 oversize 啦，咁佢個版型咧俾人感覺唔會係嗰啲好 formal 嘅，着出嚟又唔會話大件到好似真係攞咗男朋友件西裝褸嚟着嘅。欣賞佢咧就係佢個 pad 墊厚咗少少啦，望落去咧係會有氣勢啲嘅，同埋佢係真係幾厚實嘅。咁所以咧香港可能10幾20度嗰啲天氣着咧就完美啦。加上佢個長度咧係有少少冚咗 pat pat 嘅，我好欣賞啦，因為啤梨身形。都係黑色最易襯啦，因為你可能你唔着黑色啊，着白色都得。揀嘅 size 可以做一個參考，我係揀 XS 冇錯 ，XS 都咁大嘅啦已經。所以咧同我差唔多，都係香港最 common 嘅身形嘅女仔咧都可以參考 XS。咁同埋佢個網站咧都好多，例如UK size、US size 俾你去做參考咯。呢個就係一個好似少少西裝褸元素嘅裙嚟嘅，咁又係一啲 blazer 款啦，但係佢就係一條連身裙嚟嘅。好中意佢呢個顏色啦，真係勁秋天嘅感覺啦，同埋咧我係欣賞佢條裙係真係個長度啱啱好咯，因為太短嘅話都有時會好尷尬，唔知着唔着，太長就即刻個人好豎噶啦。欣賞佢呢一個同色嘅 belt 啦，可以即刻俾翻條腰你望落去個比例會好少少嘅。咁我都係一樣揀 XS 嘅，佢呢個就冇頭先嗰件嘅西裝褸咁厚實，係薄啲啲，幾涼快同舒服嘅，唔會話太厚，但又唔會話薄到嗰啲係俾人感覺勁冇質感嘅。佢個膊頭咧都係有少少墊厚咗嘅，咁其實墊厚咗少少嘅膊頭咧，佢優點可以令到你個面同埋個頭望落去係細啲嘅，咁同埋咧着上身真係有氣勢啲嘅，幫咗好多嗰啲 A 字膊身形嘅女仔啦。如果有墊少少膊嘅話，但係墊得太勁咧，又會俾人感覺好似70、80年代咁樣就搞掂。咁講完西裝元素之後咧，就係講一講啦，我秋冬天咧最中意買一啲衫咧係有啲特別手袖嘅設計嘅。咁呢一個咧，我真係好欣賞。等陣你可以作為一個晚裝裙，但係佢又未去到晚裝嗰啲咁隆重嘅，咁所以就變得係多好多機會着咯。可能你有 party 有 event 之外，例如一啲 anniversary dinner 一啲 fancy 少少嘅餐廳食飯咧，我都覺得可以着噶啦。佢咧係呢個位係好似啲方領咁樣啦，然後咧個袖係勁泡泡，係勁飄逸嘅着上身，同埋係好 soft 好舒服嘅，因為我已經試咗上身啦，忍唔住即刻裙嘅身個位咧就係少少 A 字型咁樣，可以修飾一下我啲好需要被修飾嘅啤梨身形啦。咁所以着上身好好睇，我自己覺得好中意啦，同埋個 size 都真係啱啱好。最中意嘅其中一個 item 就係呢個，絕對係佢泡泡袖做得好高質。咁咧呢一個係我揀咗嘅係 US4 啦、EU6、EU36 同埋 AU8 嘅，咁都係啦。大部分我都係揀呢個嘅啦 AU8 嘅，因為原來 AU8 就係 S 咯，我諗係即係普遍嚟講。我可以着上身俾大家睇下啦。咁同樣咧，佢亦都係嗰個長度啱啱好咯，我覺得。咁介紹完黑色嘅，就輪到白色啦。咁我今次揀咗都幾多白色嘅 item，所以有3件嘅。咁除咗我而家着上身呢件啦，我可以俾大家睇睇。呢件係我真係超級中意咯，着上身之後，首先個質地好厚實，好挺身，一啲都唔透啦。作為一件白色嘅衫嚟講，二嚟咧佢個袖幾靚，佢有少少似嗰啲宮廷呢個位束嘅，但係又唔會束到好似好多 lace 咁樣啦。跟住咧，你見到係啦，唔會好多 lace 嘅，但係即係個手袖嘅設計係幾型嘅，我覺得係。跟住最靚就係佢側邊咧呢個弧度，睇下即係好百搭啦，又可以襯牛仔褲，又可以襯短裙啊、牛仔裙等等嘅。除咗呢一件白色嘅 top 之外，仲有呢件我其實一直都揾緊類似呢一啲絲質或者係一啲好似綢緞質咁亮麗靈靈地嘅一啲 top 啦。咁其實呢一個白色嘅
可以係作為一條裙咁樣着嘅，即係佢長度我都覺得啱啱好嘅，但係我自己個款式上我會中意係當佢 top 咁樣着都得嘅，咁所以佢係都幾萬能嘅。我覺得白色 top 真係唔會 out 咯，同埋係真係好容易襯咯。咁我今次揀嘅 size 咧都係一樣啦 AU8US4 嘅。咁呢件衫咧再特別之處咧就係等大家去睇睇佢嘅褸咧係咁樣樣咯，即係唔係平時見到嗰啲膠嘅褸咯，好 soft 啦，着上身佢可以就咁單着啦，亦都可以係做 layering 都可以嘅。咁第三件白色嘅咧，望落去你又會覺得啊，好似啊個款又好似件白色嘅恤衫啦，但係唔係，佢係一條裙啦，仲要佢係做咗呢一個咧收腰嘅咯，所以着上身咧望落去會瘦啲一個腰，仲要佢條裙係勁機心啦，前面咧係有少少設計到中間個位短啲啲嘅，咁所以望落去咧就會成個腳望落去再長啲咯，所以成條裙着上身咧係你會覺得啊自己有咁瘦嘅咩咁樣咯。雖然我自己覺得我今次揀呢個 size 係細咗啲啲，如果係大翻一碼咧，我會覺得係更加 perfect， 我就揀咗加細碼。我覺得呢個款我應該要揀 S 會好少少咯。咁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呢條裙，佢呢一個手袖咧都係我覺得好中意嗰啲有特別設計嗰啲手袖嚟嘅。我欣賞佢呢3件白色嘅 item 咧都係完全唔會透咯，咁就唔使驚話裡面一定要着nude 色嘅底衫先可以。呢一件係真心有驚喜。雖然你望落去佢只係一件平平無奇嘅冷衫啦，但我冇諗過佢個質感係咁 soft 啦，同埋咧我嗰陣時望相咧見到佢都係有少少泡泡袖，但係冇諗過佢個泡泡袖都係做得咁好咯。成件冷衫通常都係鬆身嘅嘛，但係有啲瘦嘅位咧就顯得你成個人咧其實係瘦嘅，只係件衫鬆啫，即係我冇諗過佢會咁 soft 咯。咁同埋咧我係揀咗呢一個少少 crop top 嘅款啦，係襯一啲高腰褲或者裙咧。成個着上身嘅效果望落去個比例會好啲啦，即係好似個腳長啲咁樣嘅，比較少揾到啦喺香港，即係你覺得要揾一啲 crop top 款嘅冷衫。咁下一件咧都係一個大地色嘅裙啦，又係連身裙，着出嚟嘅效果就有啲好似假兩件。佢呢個顏色咧真係百搭啦，會勾嘅，即係易襯嘅顏色嚟嘅，我覺得係。咁同埋咧，佢呢個咁樣拉完之後咧，其實你可以自己調節嗰條裙嘅長短咯，我就覺得好好嘅。每個人想着到自己條裙有幾短嘅程度又不一啦，咁所以呢個可以自己校長短係幾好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咧，佢個衫嗰個位咧就係比我想象中長咗少少。但係我就諗緊係咪因為我太細粒咧？呢一個 size 咧就係細碼。係啊 overall 我覺得呢件衫都係好好睇同埋係好易襯。除此之外咧，我仲喺 Princess Polly 度揀咗一對鞋啦。我冇諗過佢係會有 Dr. Martens 嘅。咁我自己咧係從來都印象中冇擁有過一對 Dr. Martens 嘅。咁我知道咧佢係超好着啦，超出名啦，一個長青嘅 item 嚟嘅。得啦！我個人生第一對嘅 Dr. Martens， 佢俾我感覺係真係好襟着咯，好堅固咯。唔知咁多件衫裏面，大家最中意邊一件呢？咁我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記得去佢哋嘅網站睇，同埋用我個 code 就可以有8折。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我哋下次見，拜拜。